兄弟，呢度青衣海濱公園喎。啊，點樣嚟咧？青衣站，落咗青衣站之後咧，一路過咗青衣城第2期，一路向右手邊行，咁就到噶啦。咁啊，隔離一間學校，隔離一間學校，咁啊好容易認嘅啫嚇。有個水牌喺度嚇，有個水牌喺度。咁呢度咧，風涼水冷，好正啊！呢個公園好正嘅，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內海灣嚟嘅嚇。如果從地圖嗰邊睇咧，呢個係一個內海灣嚟嘅。對面咧奧海城啦，係嘛？對面奧海城啦，呢個成笪咧都好多呢啲好多船喺度啊，個環境幾靚喎，係嘛？如果喺度航拍就正，係嘛？個內海灣係咪好靚啊？即係係一個彎 U 調轉嘅彎 U 型嚟嘅嚇，調轉嘅彎 U 型嚟嘅。咁我就唔可以飛得太高啦，因為佢限咗個高度啊。但係而家你就咁睇咧，或者我耷低少少啊，耷低少少個鏡頭。就呢個你如果喺呢度住嘅兄弟喺呢度住嘅朋友咧，都會知我講咩。呢個係內海灣，即係佢好似一個調轉嘅彎 U 型咁樣嘅係幾靚喎，呢個景係嘛？係嘛？即係如果你話佢有幾條橋喺度，你而家暫時嗰個接收都幾好啊！同埋呢度咧，佢個內海灣咧都好闊啊，咁所以咧就唔怕撞機啦，即係唔怕撞到咯。咁而家 Mini 4有全方位避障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更加安全咯。呢度咧隔離咧，個青衣城啊，有第1、第2期，有2期嘅。咁就第1期好行啲，第2期就鬼鼠啲，我覺得第2期就麻麻地。咁我都係經過青衣城嘅第2期之後咧，咁先嚟到呢度。咁隔離有間學校，其實係我嘅母校，係小弟嘅母校。燕京書院啊，係我嘅母校。呢度好多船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好靚啊？你就咁睇呢個景好靚，又闊咯，水又深，個灣又闊或者我哋側埋右邊睇一睇，右邊會係啲咩咧？泊咗好多船喎。全部已經起晒樓啊！啲海景咯，啲豪宅啊呢啲。即係而家發展已經係唔同晒啦。如果你話青衣嘅話咧，以前就會覺得好遠咯。而家直頭喺隔離咁滯啦。其實以我所知咧，青衣南咧都有啲好似有啲公屋起咗嘅，不過就好似地方隔涉啲咯，地方隔涉啲咯。青衣南嗰度就有啲新嘅公屋啊，但係就好似嗰啲接駁巴士啊，嗰啲交通咧，或者係嗰啲民生嘢咧，就仲未好咯，仲未好完善咯。咁所以有啲我聽到有啲聲音都係話，好似即係等緊佢哋改善啊。其實成個青衣島嗰個面積都幾大，成個青衣島嘅面積都幾大。香港係有好多呢啲靚景嘅，即係我去到邊我就影到邊咯。嗱，我而家剩翻80% 啊，80% 電啊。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青衣嘅海濱公園啊。青衣嘅海濱公園啊，過咗間學校之後咧就會到啦。咁一個遠睇咧，見到係汀九啊，定青馬，因為佢哋兩條咧，我成日都混淆咗咯。睇下我可唔可以飛埋少少睇下。但我嚟之前咧，亦都睇過
香港民航處嘅小型無人機嗰個地圖啊。咁呢度咧並不是禁飛區啊，並不是禁飛區啊。嗱，由於咧佢都呢個灣嘅兩旁咧都有好多啲住宅大廈。咁啊，盡量保持翻佢嘅私隱啦嚇，咁又話裝肥婆沖涼啊，又話呢樣嗰樣那樣啊，啲玻璃心嗰啲嚇，屌肯定好多嘢講。嗱，我將個鏡頭拉翻高少少咧，就可以睇清楚條橋。嗱，而家暫時所有嘢都好穩定啊，衛星啦嚇，遙控嘅接收啦。電啊，剩翻3/4啊！再將個鏡頭拉高啲。呢度係邊度咧？我要各位兄弟話俾我聽，呢一忽喺邊度？因為佢嗰個天線問題咧，所以我就影下第二邊啦。因為你飛得太近嗰條橋，亦都係麻煩啊，亦都係接收唔好。呢啲好似係啲等船嘅碼頭喎。嗰條公路係咩公路咧？每次航拍咧，你都會揾到一啲好新奇嘅地方嘅，即係譬如話，我都想去科學園影下㗎。但係好似之前咧，聽人講過話科學園咧就好多食蕉嘅，即係佢哋就唔係好識嗰啲航拍規例咧，就總之佢見到你航拍咧，佢就話 no 唔俾咁樣。咁但係佢哋就唔明白，其實嗰度並非禁飛區啊嘛。因為好多航拍兄弟，好多航拍發燒友其實都去過嗰度嘅，玩過嗰度嘅，但係又俾人趕咯。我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去試一試啦嚇，因為去到嗰度嘅話，如果俾人趕啊冇乜癮。嗱，我剩翻唔夠60% 電啊，唔夠60% 啊。係嘛？成個環境都好靚咯。唔係呢區建設得幾好嘅，建設得唔錯嘅，好正啊！話咧，兄弟，呢度夏天咧風涼水冷嘅，係一個好靚嘅海灣咯。橙色啊，橙黃色嗰度啊，我間學校啊，我嘅母校啊，唔知啲先生仲喺唔喺度咧？即係仲喺唔喺度任教咧？即係可能校長都換晒啦，先生都走埋啦。呢個係海濱公園啊。嗱，剩翻低過50%啊，已經低過50%。
啊幾得意喎，有個艇喎，有個大艇喺度。好啦，今日又影咗好多靚景。咁啊，青衣呢邊咧，我係好少嚟嘅。青衣呢邊好少嚟啊，但係咧，呢個青衣海濱公園咧，真係值得拍下值得影下。咁頭先大家都見到啦，飛去嗰邊咧，有幾條橋啦，係嘛？咁你話再飛去嗰邊咧，又見到汀九啊、青馬嗰邊咯。好啦，咁我講到嚟呢度啦，兄弟，咁啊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。中意呢啲咁具資訊性嘅咁海灣嘅航拍片嘅話咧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介紹俾朋友啊。咁如果唔中意我呢啲航拍片嘅話咧，討厭嘅話咧，都可以推薦俾你仇家。